黃小姐，嗯，你而家可以將呢件案真實嘅情形講俾我哋知，或者與你都有啲好處啊？咩話？哦，我完全都唔知，而且琴晚成晚我都喺個舞場嗰次。如果你唔信，可以問下舞場裏邊朋友啫嘛。普通朋友？係。我問你，你個相片點會喺佢個袋處嚟嘅？好簡單啫嘛，朋友之間送咗2張照片有乜所謂啫？呢點算得證據啊？至少係一種嫌疑。嫌疑？哼，真係笑話啦！你唔使嬲啊，我當然會攞證據俾你睇。哦，證據咧，黃探長冇憑冇據，隨便帶我嚟呢處係唔合理嘅噃。哦，咁你而家究竟想點啊？你唔使咁口硬，呢件案情當然有查明查白嘅必要。喂，哦，局長啊，嗰個女人咩？嗰個女人咧，我帶佢嚟問話，有律師嚟保啊，隨傳隨到，一於係咁辦啦，再見再見。黃小姐，有人保你啊，你而家可以扯啦。哦，真嘅咩？唉，咁啊多謝晒咯噃，黃探長。啊，你呢件案都未能調查清楚嘅噃。呢件案當然要調查清楚，你要注意隨傳隨到。當然啦，我隨時都等候你嘅通知嘅。再見啦嚇，黃探長。係。再見啦，黃探長。黃先生，再見啦。再見。嘉升。哦，爸爸。